今集係我嘅生日特輯啊！我哋去咗食巴西燒烤啊！呢度係前菜嚟噶，全部都有芝士啦、火腿啦、牛肉啦，好多沙律添啊！跟住我阿媽都食得好開心啊！你睇下廚師拎咗好多肉俾我哋夾啊！原來生日仲有得送熊仔添啊！呢個係我攞嘅前菜，哇！我阿媽仲攞得多過我啊！跟住去咗睇 Snidel 同 Hello Kitty 嘅聯乘，呢個都好靚啊！然後去返食瀨尿蝦餃同埋陳村粉。Hello， 今日係我嘅生日啊！你睇下敏仔，我哋而家喺萬象天地，而家萬象天地諗住食多一次同合拼同我屋企人。敏仔玩暴走鞋玩到出神入化啦！沿路呢有好多特別嘅品牌，下低仲要係巨人展嚟㗎。哇！呢個係蛇口見到嘅阿珍同阿強啊，不過入邊原來係寵物鋪嚟噶。再望下呢度就係唐合興嘅門口啦。今日打卡送奶龍同埋檸檬茶，店員呢就為我哋帶位，成個感覺呢好有香港 old money 啊。上次我哋坐咗出邊，今次因為人多啊，所以坐入邊。嗌多次豆豉鯪魚人物菜沙律俾佢哋試下啊！另外呢，敏仔就極力推介呢個酥皮叉燒包，因為入邊好多餡，而我就推介蟹肉包啊，就係呢個款啊，入邊啲蟹肉好多噶。呢個係瀨尿蝦餃，好，黑松露迷你燒賣，仲有陳村粉。係蒜蓉排骨嘅陳村粉，而呢個係八卦馬拉糕啊，入邊好濕潤，好食嘅呢個都好肚餓啊！我唔客氣食飯先啊！呢個陳村粉依韌韌，好中意食啊！食飽飽我就去到 Snidel 啦，因為佢新出咗 Hello Kitty 嘅 crossover 啊！我喺網上邊就睇中咗紅色呢一件褸，咁就諗住埋鏡拼下。佢嘅定價呢，其實同香港差唔多噶，有陣時減價嘅話呢，仲平過香港買啊！不過度落去呢，我就覺得麻麻地啦，咁我就諗住睇埋其他嘅產品啦。不過呢，我又覺得其他嘅產品呢，唔係我着開嘅 style， 有啲難襯啊，對我嚟講。而後邊嘅毛毛褸呢，其實我本身已經有件 Kuromi 噶啦，我又覺得香港嘅天氣呢，冇乜必要要買。成個系列最靚就係呢個袋啦。跟住我哋去到韓國 Window 嘅快閃店啊！哇！入邊好色彩繽紛啊！左邊呢，原來係有雪條同雪糕賣噶，好 colourful 啊！哦，好得意喎，橡筋！哇，好色彩繽紛啊！呢個好悶啊，39蚊。仲有熊仔嗰啲髮卷啊，即係大波浪嗰啲卷卷。誒呢度有啊，我想睇下。哇！呢度呢仲有啲咪帽紙啦、文具啦同埋 conspect 啊。呢邊呢仲有啲 cap 帽啦、文具啦同埋日常用品。哇！咁快鏡頭一轉，我哋嚟到大悅城嘅好利來啊！因為呢，我細妹諗住買個迷你嘅蛋糕仔喺餐廳度食啊。呢一個係Chiikawa嘅焦糖燉蛋味蛋糕，而隔離嘅 Hello Kitty 呢就係青蘋果芝士味嘅。好啦，嚟到今日我生日想食嘅餐廳拿天拿，佢係食呢一個巴西烤肉嘅，好多唔同嘅牛肉啦。芝士啦，呢隻紅紅咧係生日訂位咧，佢就會送噶啦。咁佢就話啦，如果你有直播嘅話咧，直頭係有直播套餐添。不過唔使啦，因為我唔直播。我哋嗌咗經典套餐啊，佢包含雞、牛、羊、豬之外，仲有海鮮啦、烤菠蘿同埋烤香蕉。好啦，呢個係頭盤。有啲蘑菇啊、烤娃娃菜啊、油醋汁啊、羽衣甘藍啊咁。有敏仔最中意嘅芝士啦，有提子啦、火腿啦，
咁呢邊就會有啲唔同嘅沙律，仲有即切嘅生牛肉、蒜頭、水油芝士、番茄、烤粟米啊咁。呢邊有哇黑文蚊嘅呢個係黑豆啊！呢邊咧係飯，但係呢個應該係印度飯嚟嘅。而呢個就係啲煨海鮮，係椰汁煨海鮮。呢個咧，呢個冇寫係啲乜喎。跟住應該呢個係肉醬薯肉。跟住呢一個係南瓜蝦仁、意大利麵，有個牛肉蔬菜湯啦。然後有唔同嘅蛋糕啊，有布甸啦、檸檬批啦、奶蛋糕啦。哇！呢啲甜謝謝嘅好正啊！呢個有拖皮醬啦、椰汁甜飯啦、烤香蕉、粟米布甸。呢度仲可以擠雪糕。好快，我哋攞完個前菜開餐啦！首先要食啦。呢個咧，你睇下我媽咪夾咗咁多嘢，佢咧有埋啲醬嘅。頭先咧就剪咗啲牛仔骨啦，然後咧我就夾咗呢啲啊，呢個成條屎咁樣就香蕉，呢個水油芝士，有唔同嘅火腿啦、多士啦、生牛肉薄切啦，有啲菜啊、蒜蓉娃娃菜啊咁樣。好，開始食吧。呢個就係巴西燒烤嘅奇妙之處啦！你食下咧，廚師就會攞烤好咗嘅肉出嚟噶啦。到陣時咧，你攞個夾夾起所需嘅份量，咁就 OK 噶啦。而呢一份嘅烤牛肉真係啱啱好啊，生熟到好正啊，仲係咁滴汁添啊！我阿媽咧好中意夾啊，覺得好好玩。食到差唔多之後呢，店員仲有烤海鮮啦、烤菠蘿啦，同埋烤香蕉啊，上面滲咗啲肉桂糖，真係好好食啊！多謝晒屋企人為我慶祝生日啊！而我今集嘅分享亦都差唔多啦，如果你中意嘅話，請俾個 like 我同埋訂閱我啦，thank you，拜拜。